中意 clubbing 嘅朋友，要推薦你哋一個好方便 pre-drink 嘅地方。呢度仲可以飲到以前 Please Don't Tell 嘅味道。佢係 LKF Tower 7樓嘅 Buenos Aires Polo Club。好多人以為呢度淨係得腳扒，不過咧其實有酒飲嘅。Let's go。呢度其實未入餐廳前係個 bar area。近日佢哋大搞呢度，請咗之前主理 PDT 兩位大佬 JD 同 J 過嚟。新 menu 我就幫你哋試過啦，以馬做主題，每一杯都代表一隻馬，再加入阿根廷特色，好似馬黛茶、藍芝士，口味新奇，但飲落唔貴又好飲。呢杯 Yerba 係以阿根廷國茶馬黛茶做靈感，佢用馬黛茶浸 gin， 加上西柚同埋 ginger ale 做杯碎冰，甜酸平衡啱啱好，加上少少重盤味。好飲杯重口之選有呢一杯 Diamantino， 佢特別在於有濃濃嘅 blue cheese 味。好飲啲咧就搞唔掂，話聞落已經聞到，好娛樂。想 fruity 清爽要飲呢一杯 Rio de la Plata， 佢係杯烤菠蘿味嘅 Tequila 綠茶 Highball， 菠蘿味好濃，或者啲辣椒。當然呢度嘅 classic 都係好出色嘅，特別係以前 PDT 都好擅長嘅美式 classic， 仲有 Bar Slack 真係必須要嗌啊！呢個好似米田嘅洋葱圈真係有啲過分。呢家呢度仲周不時會搞音樂活動，玩完直落搭 lift 落去就可以直接轉場落 club 啦，會唔會方便咗啲呢？